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溫哥地產經紀 Cindy， 家揾樓 Cindy 好幫手啊！尋覓理想家揾樓揾家家。今日 Cindy 咧就好開心咧，就帶大家咧嚟到我呢個獨家盤啦。今日咁夜咧做一個拍攝，因為我哋啱啱做完 inspection， 冇錯啦，我哋咧已經係成功收咗 offer 啦。咁啊 accept 咗，咁啊好快而家做埋 inspection 咧就好快解除條件㗎啦。呢個係一個非常之開心嘅事。我哋一個禮拜唔夠一個禮拜，我哋就已經揾到個真正嘅買家。咁啊喺呢度恭喜我嘅賣家。咁亦同時恭喜個買家，多謝佢哋嘅對我嘅支持同埋信任啦。咁我哋嚟緊呢個新嘅一年咧，2026年咧，我哋就會再見面㗎啦。咁如果你喺呢個市場上諗緊放盤或者係買盤，不妨撥打 Cindy 嘅電話。咁你可以同我傾下點解 Cindy 可以喺呢個咁艱難嘅一個 condo 市場，而買家又非常之謹慎嘅情況之下咧，我係可以咁快喺2個月內，係同時間都係1個禮拜之內就可以將個盤賣出去。點解？有啲咩秘訣？咁啊唔好行開啦。咁啊，繼續睇埋呢條片咯喎。